質嘅長裙咧，其實佢係一個 free size 嘅設計嚟嘅，係橡筋腰，後面係橡筋腰，咁啊前面係 regular 啦，咁啊所以咧，就算你露出嚟都好好睇。咁佢係一個薄身嘅燈芯絨布料，下擺係好多不規則嘅拼布拼製而成，咁成條係好立體，然後入面再加多一浸雪紡嘅質料，咁令到佢冇咁重身啊，飄逸得嚟咧，有少少造型嘅感覺，其實襯啲麂皮褸都會好靚。